喂，歡迎姐姐。係我有件事咧，想問下你啊。咩事啊？買嘢係咪售後？唔係，我有個男朋友，即係佢同我拍咗拖8年嘅。咁佢咧同我都係二婚。咁因為佢屋企啲條件咧，即係比我屋企好少少啊。咁6年前咧，即係我哋拍拖第2年嗰時候啦，佢就話帶我翻去見下家長咁樣。你等下先啊，點樣先至可以私聊你啊？你直接私聊我得㗎啦，呢個女孩子嚇，你繼續講。咁即係我男朋友，佢就話佢阿媽唔係好中意我，最主要係因為我係外地嘅，佢係本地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之前結過婚，我帶住個女啊嘛。所以呢幾年咧，我哋咪都係以拍拖嘅形式咁喺埋一齊咯。咁就喺2021年嗰時，佢阿爸得咗嗰啲咩胰腺癌。咁因為我男朋友佢同佢前妻嗰時就係生一個女仔啊嘛，咁個女仔跟咗佢前妻嘅。所以咧，我男朋友佢父母咧就一路都希望佢又可以娶一個女仔生翻個仔咁。咁嗰時我都話我都可以生㗎咁。咁佢話佢父母咧又唔幾同意，覺得我係個二婚又帶住個女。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又應承咗佢父母嘅安排，去咗相睇。咁然之後咧仲結埋婚喎。佢話淨係諗住咧等佢阿爸安心咁養病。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同你喺埋一齊，佢父母都唔同意嘅。後尾佢瞞住你娶咗個幾大嘅女仔啊？識咗即係細佢16年㗎，細佢16歲嗰個女仔啊。仲細咗10幾歲。咁仲結埋婚，咁佢就話淨係諗住佢阿爸可以安心咁養病。咁佢都話諗唔到嗰個女嘅咧就會咁容易就有 BB 喎。咁佢話同嗰個女嘅咧有咗都係個意外嚟嘅。咁佢應承我咯，等佢阿爸走咗之後咧就話會同嗰個女講清楚話離婚啊，再俾翻筆錢嗰個女人咁。即係佢細佢10幾年，佢人哋會俾翻筆錢嗰個女人啊？佢係咁講啊！佢話等佢爸走咗之後咧，佢就同佢講清楚離婚，因為佢話同佢冇感情啊嘛。咁佢阿爸依家都走咗成3年，嗰個女人同佢個女都已經3歲啦。我問佢啦，幾時離婚啊？咁佢又話佢阿媽一時半刻咧又接受唔到佢離婚喎，又叫我俾啲時間佢處理。哎呀，小賢姐，但係我內心真係好唔安樂，因為我經常喺翻屋企。係啊，我經常翻到屋企咧，打電話俾佢，佢又唔聽，發信息佢又唔覆喎。佢點解要聽你咧？點解要覆你啊？我問你，你而家係2+1啊？你係俾人哋放上咗2+1啊？你明唔明啊？你只係一個備胎嚟啊！哎呀，佢同我講俾時間佢處理嘅喎。唔係啊，如果佢真係愛你嘅姐姐，你繼續講，你講埋佢啊。即係佢以前咧一有假期嘅話就陪住我噶啦，但係呢2年佢成日都話忙咁。我就問佢咯，我話你係咪唔愛我啊，定係點啊咁？佢又話我胡思亂想，亂咁諗嘢喎，所以咪搞到我咧心入面都好唔踏實。即係因為咧，我喺個朋友圈嗰度咧打聽到啊，佢上個月咧仲帶住個女人，同埋佢個女咧翻咗去鄉下，即係嗰個女人個鄉下度住咗好多日啊。咁我咪控制唔到咯，我咪同佢嘈咗交。我問你一個問題，你今年幾大？我今年42噶啦。你個男朋友幾大？佢50歲咯。你講。即係我咪控制唔到咯，我咪同佢嘈咗交。即係依家咧，佢又氹翻我，所以我咪覺得我即係依家我都好頭赤，到底仲應唔應該俾次機會佢咁樣啊？我問你啊，我想問下直播間有冇男人喺度啊？覆我啊！吓？直播間有冇男人喺度啊？連個男人上嚟啊！你山哥，我問你，山哥，嗱，我唔使乜嘢啦，連埋蛇仔強上嚟，蛇仔強。我問你一個問題，連上嚟啊！山哥，我問你，如果你今年幾大啊？山哥，我使乜話俾你知？嗱，我打你50歲，好唔好？如果你揾咗一個咧，細自己10幾歲嘅，你揾個40幾歲好啊，定係細自己10幾歲好啊？我想問個上面嗰個靚女啊，咩叫做知唔知道咩叫做朱金春咧？你都黐鳩撚窒線嘅，你個狗抵死嘅，你講嘢。靚女啊，上面個靚女，知唔知咩叫做朱金春啊？我唔知喎，我真係唔知喎。唔知啊？佢話你豬咁蠢啊！
個蛇仔飯連上嚟，我想問你哋，嗰啲唔係幾正常。嗰個女仔係咪未結過婚嘅？嗰個女仔係啊，未結過婚㗎。咁好啦，佢未結過婚，就算佢條件傻咯嚇，咁你都信得過啊？所以咪就話你豬咁蠢咯，42歲啊，哦，12歲嘅智商啊！係啊，唔係佢唔中意我，你識乜嘢啊？佢係愛我佢梗係嘅，只不過佢阿爸媽當時唔中意我啫嘛。所以就話你豬咁春咯。佢父母唔中意你啊，佢中意你，但係佢可以瞞住佢可以瞞住你走去娶個第二個，係咪咁嘅意思？係啊，當時我唔知噶，我收尾先知，原來佢即係又應承佢阿爸媽又去相睇啊咁。原先我都唔知嘅，係反正總之都係佢阿爸媽叫佢嘅咯，佢係孝順咯。佢孝順，但係佢唔代表佢愚孝啊，啱唔啱啊？反正佢當時咁佢父母叫佢娶，我問你，佢父母叫佢娶細佬哥嘅目，唔係娶佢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冇電啊！放我落去都冇電啊！佢就係諗住應承佢個條件先，咁等佢安心養病咁樣咯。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唔好咁蠢啦！我想講人哋34歲唔要你呢個42歲啫。唔係啊，我想問你啊，你娶佢嚟做乜嘢？佢呢個男人娶佢嚟做乜嘢？唔係佢當時佢就話，即係揾住佢阿爸，因為佢阿爸中意嗰個女噶嘛。佢中意嗰個女咧，係因為佢冇結過婚啊，定係因為佢可以生小朋友啊？最主要係因為佢冇結過婚啩，咁佢有生我都可以生㗎。明顯人哋輕香啲啦，點解人哋會幫你養便宜20蚊仔啊？係咪先？肯定揾個未婚嘅，人哋又後生啲，係男人都想揾個後生㗎啦。人哋食一食過你啦，人哋一調轉你響度啦。但係佢一路都同我強調，佢話中意我愛我喎，佢話同嗰個女嘅冇乜感情嘅喎，到時話等佢爸走嘅話，即時就同佢攤牌嘅啦喎。因為男人嘅佔有欲強，自己用過嘅女人唔想俾人哋用，所以佢又調轉你。但係咧個老婆啦，絕對唔係你。反正佢依家又氹翻我啦，所以我又好頭赤，我都唔知點。冇咁蠢啦！我吹頭髮啦，唔講啦，拜拜。你睇下佢吹頭髮啦，呢個平常心又上嚟講下啦。姐姐，我想同你講，你個男朋友係咪話佢去相睇係佢父母安排，佢唔中意嘅，等佢爸爸養咗病或者係爸爸百年歸老之後啦，就同個女攤牌分開，然之後再同你結婚，係咪咁嘅意思啊，姐姐？係啊，佢係咁噶，佢對我好好噶，你都唔知。我肯定唔知啦。我知我都唔要啊！我冇你咁蠢啊！我而家就想同你講，如果你男朋友個爸爸身體上養好咗個病啦，10年都唔走，咁我即係10年都唔可以同個女攤牌噶咯喎。10年後你就52噶咯喎，都仲未走，仲有10年，即係仲有20年命，你變咗62噶咯喎，姐姐。係啊，呢啲即係佢平時對我咁好，佢話佢有時咧，因為佢老婆去咗上班咧，或者佢出去出差咁，佢就抽時間陪我噶啦。跟住走嚟同你即係跟住走嚟同你偷乜嘢情？姐姐，你話俾我聽，你同咗你男朋友咁多年，最感動有邊一樣嘢令到你最感動嘅？你話俾我聽。唉，所以我依家都好煩，你講得係有道理。唔使煩，姐姐。你男朋友同你拍咗咁多年，佢做咗一樣最感動嘅事，令到你好感動嘅事係咩事？瞓覺咯，姐姐。係啊，小燕姐姐講得啱啊！瞓覺嗰時我哋都好放鬆咯，咁啊瞓喺張床度咁啊，大家傾下嗰啲未來嗰啲嘢，咁我覺得。傾你個屎忽咩？傾未來嘅嘢。瞓覺為之感動啊！係男人都會同你瞓覺感動噶啦，咪傻噶！個個都感動啦，機嘅時候乜嘢唔感動嘅啫？佢想車你，佢想勝，佢唔令到你感動啊！你咪咁弱智咧！頭先個哥哥話：，而家你豬咁蠢，瞓覺叫為之感動啊！姐姐嚇，你係咪？反正我依家我又好煩，我又唔知道佢當我係啲乜嘢。姐姐你唔使煩，我慢慢同你講。你叫蛇仔強上嚟，蛇仔強同你瞓覺都會令到你好感動啦，姐姐。仲有佢老婆咧，佢咁後生，佢又唔話唔愛佢喎，咁佢話愛我喎，咁你話點講啊？姐姐，你可唔可以成日佢愛你？點解佢唔可以同你結婚？點解佢唔可以說服佢父母接受你咧？姐姐，你42歲，你唔係24歲啊！仲有姐姐，佢同你拍咗拖咁耐，佢買咗一樣最貴重嘅禮物俾你係乜嘢？係啊，係咩啊？最貴重㗎？一條嗰啲
應該係成萬幾蚊嗰啲金頸鏈咯。你甩唔甩色㗎？嗰啲肯定唔甩色㗎啦。其實算什麼啊？其實呢個男人咧都用咗心嘅，係用咗心嘅友情嘅。不過咧，你唔係佢個良配啫。即係如果你後生啲，如果你冇個結過婚，或者你家庭條件好啲嘅，佢就會揀你。但唔係，係你結過婚啦，你又唔係後生啦，你又生個小朋友啦，你又老咗啲啦，佢父母又唔中意啦，咁佢咪選過第二個咯。佢係對你有少少情嘅，你願唔願意做個老情啊？姐姐，我講俾你聽。我依家有啲煩咯，我問佢，我話你哋幾時分，佢又唔制喎。我講句話俾你聽，嗱，你男朋友只不過係你係你男朋友感情上邊嘅一個過客。而家仲未過，仲係客，仲未過嘅，倒數第一咪。好，小賢姐，係好耐冇見啦。你年輕我年輕，大家都長壽啫。你年輕啲。其實一咪啊，有啲嘢啊，你即係我覺得你有啲嘢啊，你自己都冇諗得明白啫，係嘛？乜嘢冇諗我得明白依家就係啫？其實諗唔明啊。你諗唔明咧係你諗唔明你個咁佢一時又話中意我，咁然後咧，你諗唔明你個我問男朋友佢幾時分手，佢又唔制啫。喎。你諗唔明你男朋友明白嘛？其實咧人話人家就喺度玩緊嘢啫。佢係喺度精神 PUA 緊你，佢係對你有少少餘情未了嘅，係咪平常心？係啊。係啊，咁養隻狗都有情啦，何況你同佢咧吉咗咁耐。姐姐走啦，姐姐。但係我同你講喎，但係我同你講喎，佢絕對唔會同佢太太分手嘅，因為佢太太咧大姐身跟住佢嘅，而且同佢生兒育女。你話佢真係同佢分咩？你咪傻啦！補筆錢佢補幾多啊？補埋間屋佢咧，補晒啲身家俾佢咧，佢跟住你，你有條鐵用咩？啱唔啱啊？姐姐，你而家42啦。佢 PK 你啊，過得幾年你已經係斷水斷電嗰時，佢再唔要你仲慘。趁而家42，你仲有青春，自己揾個真正中意你嘅人啦，姐姐。係啊，但係講係咁講，我都明。但係講真啦，你叫我實時之間咁抽身出嚟，我又唔捨得喎。咁你唔捨得就拎得起放得低。有句話要及時止損嘛。咁講真嗰句啊，佢依家生個都係女，我咧都可以同佢生翻個嘅。你千祈唔好啊！姐姐，我想問你，由你擔保可以生到仔冇先。你千祈唔好啊！你生都冇用嘅，你生咗佢都冇用嘅。我講得俾你知，你而家咧你插足緊人哋嘅婚姻，你明明你係原配嚟嘅，你而家變成咗備胎啊，傻豬！你仲生喎，你都死嘅，你諗住自己死嘅樣啦你。唔好意思，你講，激動得滯。哎呀，小圓姐姐，我依家咧，即係我知道咗佢同嗰個女人翻咗嗰個女人個外家嗰邊，而且住咗好多日嘅時候，哎呀，我真係好難受啊！我一諗起呢啲咁嘅嘢嘅話，我心就揦住揦住。阿黎彩嬌都睇你難受啦，睇唔到咩？咩啊？我話阿黎彩嬌睇佢難受啦，佢睇唔到。姐姐點解你唔醒下嘅姐姐？呢個男人值得你愛咩？值得你託付終身？話晒我同佢都有成7-8年，佢仲話佢平時即係除咗同佢生嗰個咩之外，佢都平時都冇同佢同過同間房嘅。你睇到咩？係咪佢兩公婆瞓覺嗰時你喺床下底啊？人哋係光明正大瞓嘅，冇瞓。你見到佢咩？我諗住啊，我依家特別係呢排啊，我知道佢同嗰個女嘅翻咗佢外家嗰邊。即係講真嗰句啊，我依家係諗緊，佢有冇同佢老婆瞓埋同一張床？我好擔心呢樣嘢，所以我講真我瞓唔着啊。你問下老嫂啊，你問下人哋啊。你咩角色啊？你咩角色？我想問下你。人哋一定有瞓覺，一定有瞓覺嘅姐姐。你唔使。咁我真係我仲難接受，所以我就嗰日我發咗爛渣啊！發咗爛渣啊！你用咩角色去發爛渣？我想問你。咁佢當時應承我話愛我噶嘛，咁佢又話應承我同佢離婚噶嘛。我打斷下啦，以後個男人想同個女人溝嘅情況下，佢講嘅話冇記真我，唔信你問小燕姐姐啊。唉，
反正咧，姐姐一個男人你聽姐姐嘆嘅聲係咩意思？你明白未？佢嗰時咧，佢話同嗰個女嘅咧，即係搞大個肚係意外嚟嘅。咁點解要搞大個肚啫？既然愛你嘅，係咪先啊？佢點解要同人哋搞大個肚啫？搞都要搞你先啦。佢同你咁多年啊，7、8年啊，有冇同你生個仔啊？有心嘅佢同你生啦，傻豬！佢就一直喺度逃避，但係一直咧喺度食鳩柒住你。啊，你可能俾多少少情感價值佢，或者佢可能咧喺度徘徊緊，得閒咧執翻劑。即係咧，佢當時咪話佢爸媽希望佢生翻個仔啊嘛。咁點解咁多年佢就生到個女，生唔到仔咧？係嘛？真係包你生到仔啊，姐姐！你係咪覺得包你包你自己生？佢之前佢都有個女啦。咁佢如果係生女嘅話，邊個唔得啫？係嘛？姐姐，你答我，你係咪覺得同你男朋友，你一定包你自己生到仔？咁唔係話包，咁我覺得我肯定好生養過佢噶啦。你憑咩話你自己好生養？你講俾我聽，你42歲嘅女人，你憑咩話俾人聽好生養？佢咪生得出咩？咁多年啦，依家咪就係佢就係意外啦嘛。嗰次就係意外先搞到佢有嘅。姐姐42歲嘅女人啊，個卵乜乜巢已經衰退啦，你點樣你話你好生養啊？係啊，人哋講嗰句啊，唔怕醜都生到49啦，我先42啫。唔係你啊嘛，姐姐啊！如果你係24歲咧，我就認同你呢句説話。你42歲啦，一個女人嘅卵巢啊，到42歲嗰陣時係點啊？你知唔知啊？反正我依家我有啲唔甘心，我條件又唔比佢差啦，我自己又有間店，我收入比嗰個女人啊高得多聲嘅。我真係我生活無憂㗎。姐姐，你係一個2婚嘅，有個小朋友，你點樣差？你哋嘅條件點樣差？好過人哋一個姐姐仔，你點樣？你覺得同人哋點樣比啊？身材人哋起碼好過你，後生過你，摸落去啲皮膚滑溜過你，有彈性過你，嚇？你講呢啲咁啊，講我比佢有錢咯，我比佢有錢多聲啦。你俾佢有錢冇用噶嘛？你俾佢有錢冇用嘅，因為佢亂閪啊！你老閪殼啊！唔好意思，嗱我唔講啦。明唔明啊，姐姐？除咗呢樣嘢之外，我都覺得我冇邊樣會差過佢嘅喎。你除咗有錢之外，你樣樣差過佢。因為年齡啊、身體機能啊，不過個男人又死嘅，佢50歲揾個42歲，佢都唔制係咪啊？你死揾個30幾歲嘅個閪仔。我同你講一樣嘢，你而家42歲，你用少女丹，人哋嗰個老婆唔需要用少女丹，就噓聲咁樣嚟嗰啲水，你要少女丹先得。係啊，你需唔需要啊？你需唔需要？我又想買嘢，你講下講下。又講啲少女都要飯啦，姐姐好現實嘅呢啲嘢。係啊係啊。啲手生到49係。好極少嗰啲，你知唔知啊？係啊，有個姐姐都話俾我知啦，佢就咁啊，我介紹一個震下，佢震佢自己都震唔到啊。係啊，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你講得咁誇張，嘿聲，我覺得係咪用咗有水啫？點用㗎？我同你都試過30幾歲，我同你都試過30幾歲。曾經啊，曾經蒼田滄海啊，最好都係30零啊。一個女人。最有魅力、最喝得洪水就係30幾歲嗰時，你42歲過咗幾年啊？有啲45。你問我就知啦，我好鳩犀利嘅，真係嘅。姐姐醒下啦！我同你又叫天華幫下佢啊！叫天華幫下佢啊！咁你都死得出嚟嘅。平常心，我想問下你啊，我依家40零歲。即係我如果講真係因為呢樣嘢嘅話，我施蝕過佢，遲咗呢樣嘢嘅話，我各方面我覺得銀紙我多過佢啦，係嘛？咁如果呢樣嘢我可以後天性咁改變嘅啫，咁我會唔會用咗呢啲咁嘅嘢嘅話，佢會唔會更加中意我多啲咧？姐姐嗱，你聽我講，冇用㗎，呢啲係天生嘅啲人。你等我同佢講，姐姐，第一你唔夠人哋後生嚇，人哋啤啤話你啊，差唔多收經啦，40幾歲。姐姐，第二你結過婚未啊？邊有咁快啫？我同你講，咁我依家開始用咗少女丹咯，得唔得啊？幾錢啫？冇用㗎，我買得起㗎。冇用㗎。巴閉咩？姐姐我都同你講啦，人哋後生過你，你又結過婚，你又生個小朋友，仲有一摸落去，啲皮膚唔夠人哋好彈性，唔夠人哋滑溜，嚇。咁你講真嗰個，依家佢又咪生咗個，我又咪生咗一個，係嘛？咁你話嗰啲噓聲嗰啲，咁我咪後天嗰啲咪改變咯，唔得嘅咩？呢個係機能問題，治標係唔治本嘅。咁當然你都可以用下保養下。人嘅身體狀況就係咁嘅，唔係話我用少女丹，只不過係俾你緩和啊個下子，唔係話一有少女丹噓聲。冇㗎，唔得㗎。佢只係咧溶咗之後咧，佢絕交住卡嘢㗎咋。但係佢一下子你唔能夠去，你要慢慢去調理嘅，你明唔明啊？你把聲好老啊！你講我啊定係講佢啊？
平常心60歲噶啦，佢梗係老啦，作死啊！其實一米人，我先四啊。其實一米人，你有冇諗過自動撈手動係差好多嘅係嘛？你明白嘛？係一樣可以到達目的地。哇！即係你停水停電嘅情況下起火嘅喎。咁又未有停水停電，關鍵我未有，咁佢遲啲咪咩嘅？咁其他方面嘅話，我覺得咁佢大家都講翻上下啦，係嘛？咁仲咩啫？你喺度講咁多都冇用。呢個係咪二拎嚟㗎？人哋個男人唔同你。我估計都係㗎咯。唔係啊，我想講你同人哋有得比嘛，人哋比你後生。等下師傅，你上嚟我靜下咪先啦。你講喎。嗱，首先嗱。我講俾佢聽，首先人哋而家身體機能咪有啦，個身材唔好講嗰度緊唔緊緻，講身材都緊緻，摸落去都實嘅啲肉，攬落去都唔一樣啦。身材其實講真啦，我1.63啊，佢啊，我睇過你1.58啊。我先去扮咩款先啊？你幾多斤啊？嚇？你幾多斤？我126斤咯，163咯。佢1.58啊，我聽講佢有132斤啊。唔一樣，因為佢40幾歲，就算佢幾瘦都好，佢啲皮膚鬆弛，同埋啲肉會鬆弛。咪有你生個細蚊仔，你120幾斤，其實睇。係啊，而且佢會好多呢啲皺皺嘅。你40幾歲啊？你42歲開始有呢啲皺皺紋紋嘅，呢度肯定有嘅。我30幾歲都開始有啦。阿二玲咧就未有。好似善如姐咁細，30幾歲好似啲40幾歲人，你睇下。你食蕉啦你！我96斤。冇啊，我未有啊，我啱啱冇乜人照過，未有啊。佢係有好多呢啲皺皺同埋紋紋嘅，唔係話我成日推嘢啊，所以我叫你啲女人20零歲咧，30零歲開始飲膠原蛋白肽，或者自己去打水光噶啦。善如姐咁黐埋個鏡度，你好多鼻毛啊，善如姐。你食蕉啦你！冇錯，嗱，你除咗塊面啦，你話有身材，你唔係話幾多斤啊，係因為咧你啲肉已經鬆弛，啲皮已經鬆弛，表弟啊表妹。好大咯！嚇！你已經鬆弛咗噶啦，你同人哋冇得比嘅，人哋係未嫁俾你嗰個男朋友啊，明唔明啊？有乜可能搞翻自己頭家？哇！一個50歲嘅老坑娶一個細自己10幾年嘅燒死！34歲啊，佢仲後生過我啊，大佬，我仲大過佢4年啊！你諗下，4年啊，我同佢相差都好大啦，斷崖式衰老啦，34歲同阿二玲咁大啦。人哋冇可能放棄自己嘅老婆。你有冇皺紋嘅二玲隻眼邊？我啊，有少少嘅喎。呢度係咪？唔係，係嗰個窩蠶下，就窩蠶下。呢度係咪？係。係咪呢啲咁樣嘅？係笑起嚟有少少。你有抬頭紋嘛？冇。咁你真係保養得好好喎！你30幾歲你冇抬頭紋喎？咩30幾？手嘛，小儀姐姐肥嘛。29啊。我29就係29冇嘅，唔好意思。我同你講啊，你健身啦，你練一下你個下顎線好明顯嘅添，因為我健身㗎。哦。呢個下顎線，你29歲你有排都唔怕啦，到翻你35歲開始嘅呢。唔係啊，你拉入背，你個膊頭都緊緻好多，薄好多啊。哦，死啦！我大你10年嘅陰公喎。二玲姐，二玲係你俾啲面算二姐姐，有得晒命依家。唔係。阿小月，我想問下姐姐係咪而家你男朋友話同佢老婆分開，同你結婚係咪咁啊？佢話叫我俾時間佢處理，佢當時處理到你絕經都唔得啊！就話同佢分開，俾筆錢佢。咁依家佢老豆都走咗成3年啦，都冇下文冇依喐咁。即係呃你啦，姐姐。如果係識處理啊，佢老豆一走就同個老婆處理啦，3年都未處理，佢講唔掂你就算啦，姐姐。佢當時咧就話：哎呀，佢阿爸啱走，如果再嗱臨咁同佢分開，又驚佢阿媽咧接受唔到呢啲咁樣。咁佢一直接受唔到，到時候佢個女接受唔到咧，40歲嘅身體機能咧就已經落滑嘅啦，卵巢功能開始衰退嘅啦，慢慢咧就走向絕經嘅道路嘅啦。姐姐，我發覺我哋同你講乜，你都有藉口講翻嚟。佢好中意個男嘅，老實講啦。當飯食咩？我懶得講啊。你中意啲死人濕鳩有咩用啫？個細蚊仔嘅話，120比較大冚噶啦。乜嘢？你好大冚噶啦，佢唔要你噶啦。冇可能嘅，我覺得都冇可能嘅。個男人唔係因為佢生個細蚊仔個身體機能已經鬆弛咗噶啦，明唔明啊？咁你話啲男嘅咧喺同人哋係喺埋一齊嘅時候，又講得又話愛你，又話咩呢樣嗰樣，點解啲人啲感情啊咁快就話變就變㗎？好似我依家咁，你叫我分開嘅話，我真係唔捨得喎。你梗係唔捨得，唔捨得，因為你付出咗你咁多年嘅感情，但係有啲嘢咧唔能夠勉強嘅，你夾硬嚟有咩用啫？係咪先？真係戀愛腦嚟嘅。因為上高速嘅時候咧。
氣到82，落低出嘅時候咧就係80啫。人哋夫妻啊都唔過7年之癢啦，更何況咧你哋係露水姻緣，係唔係？佢都因為你，佢其實咧你喺佢心目中咧，你係排第幾位你都唔知嘅。佢嘅父母、佢嘅爸爸、佢嘅媽媽，我可以為咗呢啲佢仲我只能講一個上咗年紀有翻經濟實力嘅男人係好精好奸嘅，同你講，你唔夠呢啲男人嚟㗎。唔夠啊，因為你算過條數，佢都已經轉好晒啦，因為佢有佢嘅經歷，好撚正。佢嘅經歷咧可以 PUA 你嘅。個仔揾到錢喎，所以咪搞到我依家都好煩咯。你放手啦，大把男人濕鳩啫嘛，大把啦，又係嘅，打個1啦。50歲嘅濕鳩，我想傾傾啫。嗱，呢個朋友真係，佢話佢同我前夫因咩事離婚嘅？你乜鬼你前夫？嗱，大把濕鳩啊！阿豆溝一啊，揾阿豆啦。呢個我女兒個老豆都成50歲㗎啦，你問下呢個濕鳩啦。我豆哥好年輕㗎嘛，30幾歲啫。連埋呢個濕鳩伯父上嚟啦。阿豆話佢18㗎喎。咁陰毒嘅你咁硬連佢上嚟。佢話佢成金長，唔係佢成金重㗎喎。你問下下邊嗰個茶餘人生啦，你喂，豆哥，我冇得罪到你。你人你拎咗名，我哋認唔到你把聲。呢個係邊個嚟㗎？哦，唔係阿豆哥朋友㗎。唔係咁樣，姐姐，你聽下啲人同你講啦。你揾一個真正愛你嘅男人好易㗎咋，呢個世界仲有好多男人。係開個視頻，打開個蓋，大把啲白虎加你。係咯，好似豆哥個鳳啦。豆哥都會加。唔係啩？有冇嚇親我喎？我又好少唱呢啲咁樣你就唔好咁大食啊！豆哥好瘦嘅咋。呢個 Elsa 話我都想有人溝啊！我1.65米，108斤，38歲都好壓抑啊！唔係啩？可以嘅，你起濕疹嘅可以嘅，呢個珠海妹好好用嘅，我同你講真係嘅，19.94蚊4支嗰啲啊！因為你完咗上嚟頭先又講咗咁耐咯，咁你聽下呢啲姐姐同你分析下啲仲真係嘅。你都唔細㗎啦，係咪？42歲啦，阿豆你大定佢大啊？我大過佢。你幾多歲㗎？我濕鳩咁多歲咯，你啱啱講嘅嚇？濕鳩咁多歲咯，你啱啱講嘅。唔係你好似係你76年嘅係咪？我76㗎。嚇？我76㗎。阿幸如大定係你大啊？我都唔知幸如有幾大。佢唔知咪74嘅咧？你死啦！我講幸如知。佢死話佢自己80年嘅，你信唔信啊？佢個仔都做咗新抱啦，個死法溫。我唔信。幸如好鳩佬噶啦，個閪佬50幾噶啦。佢同阿天華差唔多嘅啫。誒，豆哥有冇係佢嘅？阿天華幾歲啊？天華73嘅，天華73個閪仔好老噶啦，50幾嘅。天華同我大佬係同年。73咯，天華個閪仔白晒頭髮。咁阿小婉姐姐做師傅咪有咪幾多大咪落幾嘅咧？86㗎。唔係咁講嘅。落幾啊？落8嘅。又唔係咁講嘅，做師傅就唔一定係年紀大先做師傅噶嘛。係啊，天華73嘅，天華個閪佬73嘅。我點解記得咁清咧？因為我嗰隻賓少咧，佢74嘅。阿天華同我大佬係同年噶嘛。好鳩佬噶啦，個閪仔啊！天華啲抌晒肉咯，啲腮都。你死啊！你咁樣話人哋嘅你。阿天華73年，好似73歲。我豆哥其實小婉姐姐個做師傅呢，佢啲徒弟都好體察入微嘅，可唔可以了解下？了解啊，了解佢哋嘅年齡啊嘛，好似幸如咁啊，50幾啊。你點收人哋為徒啫？我至中意收啲老年嘅，因為嗰啲人度熟咯。唔係搭水啊，搭水啊，識得做人啊。麥啦又冇下盤啊能。識做人啊，你明唔明啊？你行到過去咧，佢唔好意思。你食飯嘅時候咧，要埋單嘅，你唔埋單嘅，佢好尷尬嘅，你明唔明啊？你意思，你講清楚啲就係做人係乜嘢個？後生嗰啲唔收嘅，後生嗰啲唔識做人嘅，屌講到死啊！佢一個榴蓮都唔買俾你，講到死呢一餐飯都唔埋單，係咪先啊？佢哋唔係嘅。人家過泰國，你呃到人家啲9個榴蓮翻嚟啊！冇啊冇。阿幸如有6人嘅。阿幸如又買榴蓮，又買膏蟹，又買肉蟹，乜都買俾你。麻麻地嘅，煮得唔係好好食啊！我依家咧分手啦，分手！如果你有勇氣嘅，連上嚟，到時候開個蓋。你依家你聽下嗰啲頭先嗰啲人同你分析，其實你就已經明㗎啦。係啊，唔好傻啦，多謝香戀。你咪18、22啊，姐姐，你已經40幾歲人啦。
好，我落去諗下先，我諗下先啦。你諗唔通嘅就冇得救㗎啦。係啊，好，唔該晒，我落去先啦，我諗下先啦，唔該晒好啦，你哋。放你落去啊！倒數第一咪嘅係邊個嚟㗎？我哋嘅小遠，我想話嗰個匿名嗰個靚女，啊，你有冇聽過靚女？你又話你個年紀又咁輕咁年輕，你有冇聽過啊？老閪老豆角冇有蟹索索啊？咩啊？老閪老豆角，冇油就鞋索索。老閪老豆角冇煙冇有蟹索索。哦，係啊，咁你噏得出嚟㗎？姨，你作死啊！你哋個個都咁樣講，扭閪學咁啊！我諗下先，我知道你哋都係好心嘅，唔該晒你哋。我諗下先。咁你呢個姐姐下面，呢個姐姐仲核突。呢個姐姐講話放你落去，呢個妹妹啊，你上邊個姐姐，下邊個姐姐佢自己走咗落去啦，我都冇放佢。好啦，咁唔阻止你又開始賣貨都得啦。賣